多年前，神牽住一位姊妹嘅手，帶佢走入一個陌生嘅地方。呢一位姊妹唔知道，由嗰日開始，佢會遇見一群願意陪佢笑、陪佢喊、陪佢成長嘅姊妹。神用姊妹們嘅生命編織出一條清香嘅路，一條充滿愛、充滿恩典、充滿同行嘅路。今日我哋一起回到呢條路嘅起點，一齊回望神嘅作為，數算神嘅恩典。第一幕，初遇的恩典。2008年，喺2008年，一位叫 Angela 嘅姊妹，佢帶住一啲嘅緊張，亦都帶住一啲對神家嘅期望，第一次踏入咗希伯倫堂嘅姊妹團契。佢完全唔知道自己即將被一群姊妹熱情伏擊。Angela 走到大堂，就好似第一日去到一個新嘅學校咁，踏入咗一個完全陌生嘅地方。神啊，求你保守我，唔好咁緊張，唔好講錯嘢失禮人。希望佢哋唔好問太多問題啦。新嚟嘅姊妹，歡迎你啊！快啲入嚟坐啦。點樣稱呼你啊？我叫 Angela。你叫 Angela， 你好，請個蛋糕你食啊！呢個係我哋CC姊妹最拿手、最健康、最好食嘅蛋糕嚟，出邊冇得買㗎。哎呀，新朋友啊！你係咪喺附近住㗎？你有幾多小朋友啊？有冇返工啊？哎呀，唔好意思，一輪嘴。不如你介紹下自己，等我哋認識下你啊。Angela 俾3位熱情嘅姊妹包圍住，手忙腳亂，就好似俾3個旋風捲住咁。哇！你哋咁熱情嘅，我仲以為我去錯咗粉絲見面會添。感謝神，神為我預備一份珍貴嘅禮物，熱心、真誠、同行嘅好姊妹。就係咁 ，Angela 就正式加入咗希伯倫堂嘅熱情無限嘅姊妹團契。Angela 揾到嘅唔係一個團契，而係一個屬靈嘅家。Angela 俾姊妹嘅愛包圍住，正式踏上清香之路。第二幕，清香的生命，同行的季節。喺呢20年裏面，姊妹們嘅生命就好似清香嘅祭，默默散發住愛喺呢度。佢哋有人陪你笑，有人陪你喊，有人扶你企起身，更加有人喺你軟弱嘅時候為你祈禱。喺呢20年裏面，佢哋一齊查經、祈禱，有眼淚，更加有歡笑。好啦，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今日要開始我哋嘅查經啦。我哋今日查嘅經文係以賽亞書40章29節，我哋而家翻開聖經啦。好啦，今日呢，我哋嘅查經呢就完結啦。
大家有冇嘢想分享下？姊妹們，我哋而家咧手拖手，為阿 Maggie 咧禱告。親愛嘅天父，讓我哋安靜喺你面前禱告，求主你安慰呢位憂傷嘅姊妹，釋放佢心中嘅痛楚同憂傷。求你賜下平安同力量嘅泉源，讓呢位憂傷嘅姊妹能夠重新得力，滿有神嘅祝福同保守。我哋同心合意嘅禱告係奉靠主耶穌基督的聖名祈求，阿門。大家仲有冇嘢想分享下？好啦，我哋除咗讀經同祈禱之外，等我走落嚟先。咁呢，我哋仲去長者院舍嗰度探訪嘅。話口未完呢，就見到當其時嘅情形啦。我咧好多謝你哋嚟探我啲阿婆，我咧好中意聽姊妹台嗰啲福音一條，好開心。我希望咧，你姊妹台呢啲姊妹咧，有時間多啲嚟聽我啲阿婆啊！我咧好開心啊！好啊好啊，好，咁你好聲行咯喎，好。喺嗰一刻，我真係覺得原來我哋可以成為別人嘅祝福嘅。喺姊妹團契開始之先呢，我哋會有個讚美操嘅，每一次都 music。我要歌頌你的力量，早晨要高唱你的慈愛，因為你做過我的高台，在危難的日子做我的避難所。扭親條腰添，哎呀好痛喎！哎呀，呢就冇事啊嘛。冇事，哎呀，雖然我哋跳得唔好，但我哋已經用好心機去學習㗎啦。哎呀，唔緊要啦 Ada， 最緊要咧，我哋係跳得開心。你哋唔好以為跳讚美操咁易啊！你睇下，真係轉到頭都暈埋㗎。嗱，你哋唔信就可以上嚟試下，有冇人想上嚟試下？不過唔好意思，今日時間有限啦嚇。但係咧，我哋咧就歡迎你哋嚟姊妹團契試跳，免費㗎。好啦，俾啲掌聲我哋嘅臨時舞蹈員啦。多謝。我哋姊妹團契仲有好多活動㗎，中秋節做月餅、做燈籠啦，呢個燈籠靚咧，仲有端午節包粽啦。我哋唔係冇大冇細㗎，係有大有細。我呢個係細一啲啲，下次做大啲，食多啲。仲有宣教士嘅禮物。哇！呢個係送俾宣教士嘅豬仔花樽啊！Susanna喺唔喺度啊？係啊，有冇中唔中意啊？仲有維興咧？好啊，多謝。仲有木輪聖誕卡添，呢個咧係我哋姊妹團契每一年嘅精心傑作，係送俾鄰居嘅。每一次嘅活動，姊妹們都係全情嘅投入，佢哋一齊服侍，亦都一齊嘅成長。
姊妹們所做嘅雖然唔係完美，但係好真誠，加上愛心，已經係100分啦。每一份嘅心意不華麗，但係清香，呢啲都係姊妹團契清香的祭。第3幕，難忘的中秋短劇排練。回想起多年前嘅一次中秋節短劇排練，係美滿廚房比賽。好啦，姊妹們，我哋再嚟一次排練。今次呢，我哋要記得台詞同點樣走位㗎 ？OK？ 阿 Sela 呢就整緊佢條魚，阿 Ada 呢就洗佢嘅菜，準備落鑊啦！好啦，大家俾啲掌聲啦！嗰一次我哋學到嘅唔係淨係走位，我哋學到嘅係忍耐同愛。嗰一次我哋仲體會到姊妹團契嘅團訓。而家有請大家一齊讀我哋嘅姊妹團訓啦！凡事謙虛、溫柔、忍耐，用愛心互相寬容，用和平彼此聯絡，竭力保守聖靈所賜合而為一的心。第4幕，師母的祝福。希伯倫堂真係好有福氣。神賜俾希伯倫堂嘅有幾位嘅師母，佢哋各有恩賜，每一位都係溫柔版嘅超級英雌。佢哋嘅生命係我哋嘅榜樣，佢哋嘅眼神係我哋嘅安慰。親愛嘅好姊妹們，你哋喺主裏面都係何等嘅寶貴，你哋嘅溫柔同付出，神都係睇見咗。你哋每一位都係神嘅寶貝女兒，我哋要彼此相愛，彼此建立，共同成長，活出美好嘅見證。感謝讚美主。親愛的姊妹們，我願你們事事安寧，身體健康，正如你的心神安寧一樣。你們要在至聖的真道上造就自己，藉着聖靈禱告，保守自己常在神的愛中。願意我們彼此激勵，愛惜光陰，努力侍奉主，亦都做好我們作為姊妹的角色，無論是女兒、母親、妻子的角色，願我們靠着神的恩典，努力做到最好，榮耀神的名。第5幕，神牽姊妹20載。感恩今天能共你相聚，無限歡欣，一同攜手向前，來舉手歡呼，讚美真神，同建立愛主的群體。凡事謙虛、溫柔、忍耐，用愛心互相寬容，用和平彼此聯絡基督所賜合一的心，竭力保守
回顧呢20年，每一個笑聲，每一滴嘅眼淚，每一個嘅擁抱，都見證咗神嘅作為。每一段路都有姊妹嘅陪伴，每一個季節都經歷神嘅同在。雖然我哋個個都一把年紀，但係感謝神賜俾我哋有一顆以斯帖嘅心，勇敢、有智慧、有信心，走到邊度都有喜樂㗎。20週年啦，我哋都20週年咯，但係我哋嘅讚美操仲係唔齊喎。不過唔緊要，我哋仲有進步嘅空間嘅。總之齊心讚美就快樂無比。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, happy birthday.